子生。你哋又唔使點試啦，頭先睇到 round one 嘅同事咧示範完啦，比賽完啦。好，影張相先嚇，喺比賽之前。同埋咧，記住提一提大家係啊，張紅傑咧就係犯規嘅，佢以為好醒咁樣嚇，攞起個風火輪啊，其實全場幾千隻都冇咗。但係會唔會俾佢入邊係唔知喎？好，即時間翻嚟啦，都幾喘氣喎，聽到你口噏佢啊！因為呢度跑都唔係唔少嘅，短都唔係好短嘅呢度，100米嘅。好，影完張相就即刻嚟啦！第2 round 藝人同樂100米競技賽，埋好位啦，唔好過界嚇。係啦，要支持我哋嚇碌啊！係啦，呢個正確嚇。嗱，再講一次，第1線係衛詩雅，第2線泳兒，第3線張敬軒，好，同埋第4線係陳家樂，第5線許靖雲，第6線岑子珊，係啦，整翻好嗰個嚇，等先嚇，我哋小朋友都要 stand by 準備嘅。係家樂加油！陳家樂加油！陳家樂生咗喎，之前整傷啊，而家可以即刻比賽。呢個體育精神啊！好，唔好出界啊！跟住啦，係好啦喎，舊年鬧到今年啦，溝到啊！好嘅，就俾你溝多少少俾你做嘢。好，交俾觀眾先。好啦，放咗嘛，set。好，開始。方爺話諗嘢嘅，諗到冇嘢點答嘅。交個圈仔線下一個係好高嗰兩個。好，咁啊，我哋第2 round 嘅我哋同100米競技賽亦都完成咗啦。好快咧，我哋會有結果嘅，咁我哋都咧接住嚟，我哋會頒埋獎添㗎，即刻就。有個支票嘅形式嘅。我啱先講過啲同事每參加個個人項目咧，英皇慈善基金會捐贈200蚊俾希望獎之藍咁嘅機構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善款數目啊。